年咧嘅7月8號啦，我哋而家嚟到呢個泰國嘅夜市，咁呢個燈光夜市裏邊有好多奇形怪狀嘅嘢，我哋影緊大家睇下啦。呢度有啲奇形怪狀嗰啲車咧，好似係打怪獸機咁嘅，咁我哋去睇下。嗱呢一度咧就係摩天輪啦。好似機械人咁樣行法啦，又幾好玩嘅又。Ready, let's go! Shooting! Quickly shooting! 又幾似樣嘅，一路行咧好似開槍啊，打仗咁啊！係咪好玩咧？係咪？得閒你哋都可以睇下啦。嗱咁另外呢度咧就係波車啦。呢啲波車咧就可以有兩個人玩嘅，可以向前睇後。唔使坐唔到嘅，放心。